而家咧我就咧喺機場嗱，今日咧就比較特殊嘅，因為咧今次咧係我去日本咧最長嘅一次啊！我將會去3個月啊，因為咧我報咗呢個學日文嘅課程啊，去東京的起心肝，從來都未試過出走咁遠，好緊張。過嚟，你有咩感受啊？我要出走3個月，跟住，快啲！好孤獨啊！快啲啊！好孤獨啊！望住講，雖然會遮，但係你都要望住講，認真講。好孤獨啊！唔係啊，講多少少啦，嚟啦你嗰嚿嘢，3個字咋？冇啦。啊？冇啦。咁少咋對我嘅感受？超無聊嘅遊戲係咪啊？呢個咧就係千層肉醬乜薯蓉，再加疑似冇味嘅沙律。仲有呢個每次搭夜機都必食嘅晚餐，就係 Daily Farms 嘅三文魚焗薯。係啦，食埋呢一個晚餐咧，我就入閘啦！加油啊！一齊加油啊！我而家咧已經順利着陸咗呢個羽田機場啦，頭先都瞓得幾好。而家咧真係真正，得返我一個人啦。咁咧而家咧嚟到東京咧第一站咧，之後咧係去揾我嘅朋友先。首先咧我係會去佢屋企度住1晚，然後咧聽日咧我就係會揾我嘅寄宿家庭。咁呢我係讀3個月嘅課程啦，日文嚟緊。咁咧頭2個月咧我都會住寄宿家庭嘅，然後最尾1個月咧我就會自己住啦。咁咧係啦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咁我就買咗巴士飛啊！我個 friend 係住呢個埼玉縣啊，去大宮站啊，而家見唔見到？而家等上車，仲有10-20分鐘。唔係好眼瞓。睇下，好彩頭先海關冇 check 我啲行李，都好重啊！我啲行李，我唔想拎出嚟。可以睇下，真石頭嚟㗎，呢個成7 kg，呢個真係足足20 kg 咯，就係啱啱好用盡晒嘅 quota，真係好重。頭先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勁，去捧到呢嚿嘢嚟到呢度，因為頭先係 hand carry， 然後咧仲要。唉，算啦，唔講啦，搭巴士啦，拜拜。啱啱落咗巴士啦，而家咧落緊雨啊，等緊我朋友過嚟，唔知佢喺邊，唔知佢識唔識得嚟揾我咧？而家喺大宮站啊，我第一次嚟呢個地方啊，其實係我第一次踏足呢個埼玉縣啦。咩啊？你真係有2嚿石頭啊？係啊。10幾分鐘終於嚟到我個 friend 嘅樓下啦，真係好辛苦，因為咧我啲行李真係超重。但係咧另一個最艱辛嘅挑戰咧，而家先開始。我要搬樓梯啊！2層啫，好啦。
早都未入過嚟啊！日本嘅屋企啊，日本人的家，隔離屋就係人。住日本的人的家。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係7點40分落車，8點15分終於到達。我而家咧已經唔眼瞓啦，好熱啊！係啊，超熱。哇！個浴室真係幾細喎，細酒店嗰種。得啊！唔係，我唔係瞓呢個啊。你瞓上邊？係啊。哦呢個 ，sofa sofa。嚟㗎。你之前你話你唔瞓呢度㗎嘛？唔係，我瞓上面啊。得意嗰張床度，瞓上面，下面大啲啊。閣樓咁喎。多啲位。呢個係好得意嘅溫書。我旁邊嗰個嚿嘢俾你。咩嚟㗎？之前唔係話咩嘅？係搽唇膏嘅喎。但係就過期。原本係上年俾你㗎嘛。係咩？我咪話我帶咗去機場唔記得拎。哦。跟住呢個係手信。好啊。機場訪問嘅手信。我以為你話去富士山嘅手信。呢個少女寶屋嚟嘅喎。少女。好正咯！你點樣搬翻香港咧？請問呢對？唔好諗呢個問題。好靚啊！仲要買埋穿沙嘅所有嘢。冇啊。你要船運咯，如果你翻去。要喎，如果翻去，睇唔睇埋衣櫃啊？好啊！哇哦！入面已經爆晒啦，黐線㗎！你入咗嚟7個月，跟住仲有呢度喎。黐線！呢個係飛，但我覺得呢個衣櫃好好喎，係啊，入面擺東京新出面包，正過屋企嗰個。佢有3盞燈㗎，呢度會轉色。一開始吸嗰陣時真係有綠色係最乾淨，有綠色、黃色、紅色，間唔中有紅色咯。連家電都齊備啊！睇下 Panasonic 嘅風筒，仲有呢個除蟎嘅機，間唔中有紅色，跟住吸咗之後少咗。好正啊！我帶咗一包呢個嚟啊，所以好重啊！帶嚟做乜嘢啊？唔係啊，屋企有3包啊，因為超攰嘅第一日，我哋咧千辛萬苦咧，夜晚10點鐘咧，終於坐低食晚餐啦！我哋真係好迂迴頭先經歷咗嘅事，但係我決定唔再提啦呢件事。總之我哋而家已經翻嚟呢度啦，就得㗎啦。第一日嚟到日本，又要食翻我最愛嘅鳥貴族居酒屋，飲啤酒，飲啤酒，食串燒，乾杯。鳥貴族咧，之前我咧拍片都有拍過，但係未出咯，所以而家講多次啦。好多雞嘅產品，呢個就係雞嗰啲小食啦。但係重點咧就係雞嘅串燒，全部都係300yen，好抵食。雖然我只係食過1次，但係我咧都好想係咁食啦。好快啊，講啲嘢，啲勁多款啊！勁多款飲品咧，啤酒都係300yen，所以咧呢度就算到而家10點鐘咧都係滿晒座㗎。如果大家嚟到日本想食居酒屋嘅話咧，都推介大家嚟鳥貴族，因為咧係可以自己嗌咧，唔使動叫咩啊？驚動職員，唔使驚，所以。雞皮好味，我唔係中意食雞皮，都邪惡㗎，你平時咪燜一半咯，係啫。咩皮都食？豬皮、雞皮、牛皮有冇啊？牛皮做手袋咯，係冇㗎。羊皮都有，鴨皮、鵝皮、燒鵝皮。魚皮，魚皮。